我依家呢個單位34座301，單價12100。咁以上單位咧都係精裝單付俾到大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盈投資業家陣 Jason Channel》，我係主持人 Nicky。今期我就嚟到咗我哋嘅中澳春城呢邊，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特價情況。咁首先我同我哋講翻，我哋呢一個價位咧，依家嘅水位係13000左右嘅均價，而且咧係現房單位嚟嘅。再者咧，佢係有毛坯咧同埋精裝可以選擇嘅。可以睇翻過嚟，我哋中澳春城其實佢個配套咧係好好嘅喎。咁我哋一路之隔可以享受翻我哋珠海嘅配套啦，去翻我哋一個華發商都咧，只需要5分鐘嘅車程，仲有環宇城啊、優越城，優越城係最近㗎啦，3分鐘就可以去到。就到我哋嘅印象城三號會員店咧，都係7分鐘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所以我哋嘅生活配套咧就係靠近翻我哋珠海呢邊，但係我哋係以中山坦洲嘅價位個水位去入手嘅。咁位於我哋華發商都環宇城呢邊個價位咧係去到26000到3萬幾嘅一個價錢嘅，所以一個低水位去入手，享受翻我哋呢個配套咯。咁我哋就只需要話多咗幾分鐘嘅車程，就爭咗好遠啦。咁今期我同大家介紹我哋中澳春城嘅一個發展理念啦，同埋我哋入呢個外牆啊，我哋中澳春城嘅外牆同埋用料一個方面，可以睇過嚟咧。我哋中澳春城其實咧佢喺大灣區已經屹立咗22年嘅開發展㗎啦。咁已經係我哋嘅業主人數啦，已經係有20萬㗎啦。可以睇到我哋嘅發展咧，從02年就開始，至今咧就係2025年㗎啦。所以佢係發展得好好啦。我哋中澳春城無論係從用料啊同埋品質方面咧，都係深受我哋港澳朋友嗰個喜歡嘅。再睇翻我哋呢一個園林設計咧，其實佢園林設計理念咧，又採用咗我哋嘅光體系啦、星體系、熱體系，即係利用我哋嘅一個植物啊，去擋住啲紫外線，俾我哋喺入面遊玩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1、2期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係一個東南亞風格嘅馬來西亞一個熱帶雨林啦。咁我哋3期就以熱帶雨林為係嘅。咁又到咗4、5期咧，就係一種偏中式嘅現代園林，所以佢哋係一直喺度進步，一直喺度應翻我哋依家現代人中意一個氣氛啦。咁睇翻嚟咧，係全齡一個健康社區啦。佢係整咗好多啲社交天地啊，有我哋一個籃球場啊、網球場啊、羽毛球場、陽光跑道等等嘅。咁再睇翻嚟咧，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門禁啊、電梯啊，咁即係話好有我哋嘅安全性能，陌生人係入唔到嚟嘅。基本上一啲社區啊配套啊都係有嘅。咁我哋外牆用料方面咧，可以睇到。咁我哋因為中澳春城呢個大盤咧已經起都有成10年啦，但係成10年佢外觀上面咧都冇乜變化喎。大家有冇發現咧？其實佢外立面係做得好好㗎，因為佢咧係做咗有6層嗰個漆面啦，去加固翻防潮、防霉同埋防跌落啲灰嘅。所以咧佢其實從品質上面即係做得好咯，我覺得係。咁同埋佢樓下嗰個會所啦、架空層咧，佢都係貼咗有我哋嘅瓷磚啦，佢都係做咗有批檔啊、防水啊、防霉、防嗰啲磚膠去整嘅，所以佢從呢一個品質上面咧係可以認可嘅，因為佢喺我哋中山坦洲呢個大盤嚟講咧，佢做咗咁多年，從佢嘅外立面啦同埋收樓情況咧，客戶都係滿意嘅。咁再行翻入嚟啦，可以睇翻得到我哋一個智能密碼鎖啦。有我哋嘅指紋啦、密碼啦，同埋鎖匙啊，都係可以嘅。咁最有我哋一個品牌方面啦，咁佢用咗我哋一個可以睇翻過嚟，我哋依家5期嘅一個地磚，其實佢係咪好似木板咧？其實佢係地磚嚟嘅。咁仲有我哋一個灰色嘅一個瓷磚啦，喺餐客廳呢一度嘅，跟住。仲有翻我哋一個睇翻呢個4期嘅一個石磚咧，其實佢採用啲磚面都幾靚仔下嘅喎，咁都係以灰色調為主咯，有我哋嘅淺灰色同埋深灰色嘅一個大理石，可以睇翻我哋一個抽拉式個洗手盤啊。即係佢越嚟越更新咯，唔會話一成不變嘅一個樓盤咁樣。咁今期咧主要同大家講翻我哋一個特價單位情況啦，可以睇到我哋依家咧有個樣板間咧13000嗰個單價係精裝嘅，連入面個床啊、床褥啊全部都俾晒你嗰個價位。不過但係咧佢係3樓呢個位置嘅。
咁佢就係我哋34座301啦。咁佢個面積咧係132平大單位嚟嘅，但係佢個總價咧係160萬。咁個單價咧係12000，12000做到乜嘢咧？係全屋精裝俾晒你，連個床褥、梳化所見即所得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睇下係咩情況。OK， 依家就上到嚟我哋34座301，咁佢原嚟咧就係一個樣板間示範單位嚟嘅，依家咧就係出售出嚟啦，係即見即所得，而且咧係即買即入住嘅，辦好手續咧，大概1個月咧就可以搬過嚟住啦。咁佢嘅話咧就建面係132平方嘅 ，total 總價1604516蚊，咁單價咧就係12131蚊，去買到一個精裝現樓單位，所以咧 Nicky 就帶大家嚟睇下咯。咁132平可以睇到我哋用入門開始啊，有我哋一個智能密碼鎖啦，同埋一個紅色個實木防火門去搭配嘅。咁入翻嚟可以睇到咧，佢其實已經做好呢一個雪櫃位咧，就擺到雙開門嘅一個雪櫃位啦。入到嚟就係我哋一個 L 字 U 型嘅一個大廚房嘅。U 型大廚房所見即所得啦，我哋華帝品牌嘅4件套咧係交付俾我哋噶啦，咁而且佢搭配都幾好啊！我哋上下廚櫃咧採用唔同嘅色調啦，同埋我哋呢一個牆面嘅大理石同埋呢一個大理石色調又係唔一樣喎，搭配翻我哋一個白色調嘅大理石咧，其實佢嘅層次感啊 ，Nicky 覺得 OK 嘅。咁佢咧呢度咧其實係一個露台嚟嘅，到時候你都可以改成一個生活露台喺度晾下衫啊都冇問題咯。咁佢做咗呢一個大型嘅一個，其實呢個櫃咧我都唔係好理解啊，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好壓定，我覺得呢個可以拆咗佢，剝咗佢之後咧呢度放張圓台，跟住係呢度 set 個餐邊櫃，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啲咯。咁入翻嚟就到我哋一個客廳嘅情況啦。客廳情況咧，佢整咗比較時尚，可能之前比較受歡迎呢一種樣板間吧。佢呢一個係塑料黐咗，佢呢個係玻璃黐咗一個折射面嘅一個紫色調個折射面啦。佢就係一個電視背景牆嚟嘅。咁加埋我哋呢一個小梳化啦，其實你買咁大間屋咧，係適合擺個大梳化啊，有個貴妃椅啊，會比較好啲咯。咁出翻嚟就係我哋呢個露台啦。其實佢露台咧都幾四正嘅，就唔係太長咯。我覺得如果係長身翻少少就好啦。呢度可以 set 個洗衣機啊、電動晾衣架啊，都係冇問題。咁你要諗翻佢個單價咧先12000，咁而且係大精裝嘅喎。雖然佢有少少唔係好合理啊，唔係好中意嘅地方，但係你稍微改動下就得啦。例如呢個 Nicky 就建議，如果係中意呢個單位，可以將呢個剝咗佢，成間屋個空間咁咧係更加闊綽嘅。咁行到嚟我哋休息區，可以睇到佢過道咧都係比較寬闊啦。咁就嚟到我哋第一間客房啦。第一間客房佢做咗一 set 嗰個邊櫃位啦。咁到時候你可以喺呢度整張書台啊，作為一個辦公區都係冇問題嘅。最對翻嚟咧就係第二間客房啦。第二間客房咧就比較長身型少少嘅，就唔係話正正方方。咁其實你可以喺呢度咧就 set 翻個衣櫃咧，到頂嘅衣櫃就夠收納啦。咁同樣地咧，佢個一個床頭櫃咧都幾靚喎。呢個床頭櫃佢係用咗一個啡色調，帶有少少金色嘅一個啡色調嘅床頭櫃。咁擺張咪半床係冇問題。咁呢度作為 set 個衣櫃啦。咁呢啲係牆布嚟嘅。牆布都幫我哋整好晒啦，同埋天花吊頂啊，全屋嘅一個中央冷氣啊，同埋呢個電動嘅窗簾位置咧，都幫我哋預留好晒啦。咁就嚟到我哋依家客廁，哇，好特別啊！呢個幾靚喎，閃閃亮嘅星星，好似天空嘅感覺。咁佢一個企缸位置啦，可以佢係推返入嚟嘅，有我哋一個明窗作為通風啦，同埋抽風機。咁企缸位置咧都係充足嘅，3段式嘅乾濕分離設計咯。咁佢就唔係一個鏡櫃嚟嘅，佢就係 set 咗一塊鏡嘅啫。咁同樣地入到嚟咧，就係我哋第三間客房啦。第三間客房會比第二間闊綽啲，因為佢睇起身咧比較正方一啲嘅。咁可以睇到佢呢度 set 咗呢一隻櫃，我都唔理解
佢識喺度做乜嘢？咁呢度咧就係晾衣嘅、晾衫嘅地方咯。咁同樣地，佢呢一個牆布啊，都係幫我哋整好晒。咁飄窗位置咧，佢用咗呢個材料咧，如果係有雨咧滲入嚟，都唔驚佢發霉啊、發潮啊咁樣。咁可以睇翻最後就嚟到我哋呢一個主人房位置啦。咁主人房咧個洗手間咧就闊落好多喎，佢係比較正方少少啦，可以睇到。嗱，你睇呢個夠晒闊落，呢個企缸位，同埋佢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咁呢個大鏡面都好舒服啦。佢採用翻同我哋客廁一樣嘅洗手盆啦，同埋呢一度都有收納位置嘅。咁入翻嚟咧，佢仲整咗個邊櫃啊，整咗個收納櫃，可以擺啲嘢，可以擺啲手袋啊，或者其他擺件喺呢度嘅。咁如果係衣櫃位嘅話咧，就set 喺呢度會好啲嘅，因為呢度有床頭櫃嘅位置預留咗俾我哋擺翻個 king size 嘅大床啦，都係足夠嘅。咁其實佢每間房咧採用個背景牆咧都好特別喎。咁呢種咧就係橙色調啦，搭配翻我哋呢一個皮面嘅一個床頭櫃呢個背景啦。其實整體嚟講咧，就唔係話好現代 feel。因為 Niki 睇咗咁多個樣板間示範單位，其實依家咧都係以簡約為主嘅。咁佢呢一個樣板間咧就比較花式少少咯，我就覺得佢唔係好時尚啊，但係佢個價位比較吸引。你又要諗翻佢其實係3樓個位置啦，依家係3樓個位置，但係佢全屋精裝交付啦，單價落到嚟係12000蚊。咁我哋喺香港翻嚟咧，我哋同時樓下有樓巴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啦，同埋我哋有 AB 線奇關 AB 線7蚊雞就可以翻到拱北口岸15分鐘就 OK 啦。咁以呢一個水位去入手咧 ，Niki 又覺得 OK 喎。主要都係睇翻你哋中唔中意呢一種 design 咯。咁如果你係覺得我覺得麻麻地咋，咁成個間屋個裝修到時候後期我又要自己搞喎，咁冇必要。我哋仲有一個特價單位咧，佢無坯嚟嘅，咁係喺翻我哋46座，單價都係12000就可以入手啦。咁樣就我哋中澳春城咧就有比較多嘅一個選擇啦。同時 Niki 要同大家講翻我哋依家雙12活動情況嘅，就係我哋中澳春城依家雙12咧有幾個特價單位係俾到大家嘅喎。有我哋一個46座19樓76平方，咁單價咧就係13000 ，total 100萬拎低。41座24樓建面103平方。單價13696 ，total 142萬拎低，41座17樓高樓層單位嚟嘅，做特價單位118平方，單價13800 ，total 160萬拎低。仲有我哋一個41座都係高樓層單位，31樓一個103平方3房2廳2衛，單價13600，total 141萬。仲有一個就係我依家呢個單位34座301，單價12100。咁以上單位咧都係精裝交付俾到大家，所以依家中澳春城嘅特價單位咧 ，Niki 今期咧主要就係同大家講翻呢一個情況嘅。咁如果有更加多其他嘅樓盤喜歡嘅話咧，不妨可以喺下方評論留言，咁讓 Niki 幫你探討雙12究竟仲有啲乜嘢優惠俾到大家。我哋下期再見。